你係咪成日覺得錢好似永遠都唔夠呢？唔係你貪心，係你一直追緊一樣本質追唔到嘅嘢。我有個朋友阿明，佢月入8萬，戶口長期擺住300萬現金，但係咧佢係我見過最焦慮嘅人。佢啲錢咧係老婆話事嘅，咁佢老婆話一定要有300萬隨時可以攞到嘅，萬一外父外母有病咧就要有錢攞嚟醫㗎啦。聽落去好似好合理啦，咁但係300萬咧佢老婆咧就覺得唔夠，成日咧就同阿明講話，我哋咧要再儲多啲啊！就算儲到400萬，佢都會話唔夠；儲到500萬咧，佢都瞓唔着覺嘅。因為佢驚嘅從來都唔係冇錢，佢驚嘅係佢內心嘅不安。父母嘅健康、突如其來嘅意外，呢啲係我哋估唔到嘅，唔係300-500萬可以買到個確認翻嚟。佢想用一個有限嘅數字去消滅一個無限嘅不確定性，咁所以佢永遠都唔會覺得夠。追求嗰一種絕對安全咧，其實係唔存在嘅。反而有另一個朋友咧，一家6口咁都係住公屋嘅。咁錢就冇阿明佢哋咁多啦，咁但係相反佢哋就會隨遇而安咯。唔係佢哋冇煩惱喎，係佢哋好清楚有啲嘢控制唔到啊，咁就唔好成日提心吊膽啦。安全感咧，從來都唔係你擁有幾多，係嚟自你輸得起幾多。一個人真正安心，唔係我準備晒所有嘢，因為冇人準備得到啊。係就算發生咗一啲我估唔到嘅事，我都接得住。企得翻身，所以就盡做咯。有啲嘢控制唔到都冇計嘅，你捉得越緊咧，你就越驚會有失去嘅一日。